租都差唔多接近2000咯。上邊嗰啲唔使咁樣就我唔使啊。唔使。呢度其實係靚，但係個地方唔好啦，我唔中意呢度啊，好似好雜，因為巴剎嗰度嘅屋我冇呢個價值咯。巴剎嘛，因為巴剎你知道放工翻工嗰陣時幾多車啊，係唔值得咯？我認為唔值得啦，個人啦嗬。因為巴剎喎，你知道冇位泊機，七早八早又好多人嚟，又堆住咁咯。自己住嘅地方好似自己地方係一個自家區。好亂咁樣喎。我唔中意咁嘅地方，個人啦，所以我哋住過嗰度啦。我哋住過我要個上邊咯。嗰度遲啲有忙噶啦，而家都好忙咗嗰度。係啊。你邊度人啊，靚仔？吉邦啊。吉邦好塞車啊。睇下邊度咯，吉邦好多地方。吉邦係甲洞係？我嘅係喺斯卡布嗰邊咯。喺邊度？斯卡布。斯卡布應該都會塞車嘛？一樣啊，係咁啱。斯卡布係細地方個甲洞係？係近吉林最吉林波旁邊咯，最近吉林波嗰一帶咯。好大不大嘛？好大。幾好啦！自由時間。冇自由啊！你要賺錢邊有自由嘅？唔係，即係意思講你，比如間你幾時唔得閒啊？你啲做得唔揸，但係你做其他嗰啲工咧，你唔得閒，你啲唔得成日請假嘛。我嘅意思係咁樣自由時間咯，係咪？係啦，但係我做嘅方式，我當做好似做工嘅工作咯。冇中意就停啦。唔係有啲人好似啱啱有時唔得閒啊咁樣，佢啲做得我唔揸啦，今日因為我唔得閒，唔使同老細請假嘛，同老細請假幾難睇面色咯。成日請假去講你，你呢啲你呢啲你間你聽日你有事做，你唔得閒 ，OK， 我聽日唔行。但係你有同事頭唔同喎。你睇事頭聽日我有啲事我請假，話事頭黑塊面先咯，得唔得咪知道。係啊。問題係咁咯。我都冇點樣。OK， 你做咗幾耐先？你同我講。3年咯。3年，近排初得嗰陣好做嘅喎。係啊，你有補錢嘛？而家冇係？咩都冇。近排好好做嘅。開頭時候補錢嘅時候。一個月揾得好多千蚊嘅，好多細路哥讀書講我唔可以讀書，我揸 club， 我朋友揸 club 幾多錢咁樣。依家邊時仲有喎？近排依家又有2個，近排仲有顧哥係咪？佢有競爭嘛，係咪嗰個俾你哋優惠多啲咯？冇競爭咗佢大晒嘛。係啦，玩晒咗。而家咩都唔使俾啊。而家咩都唔使俾啊。唔使俾啊，辛苦啲咯。而家我哋有錯，我哋好了解嘅。而家好多司機都慢慢變咗咯。係咯。因為經濟唔好啊，揾唔到錢。係真係。司機全部嗰啲bad嚟晒。係咯，呢個事實嚟嘅。我依家經濟唔好喎。成日聽到嗰啲黑仔講嗰啲司機啊，好多好麻煩。有時嗰啲司機好麻煩，我老實說話講，好麻煩。有時嗰啲客仔亦都好麻煩，雙方面啦，唔係單方面係咪？有啲係客仔，有啲係司機，雙方面咯，唔係啫嘛。OK。我做耐咗慣咗啦，知道咗嘅。係啦。睇個地方，睇個名之後，大概睇下唐人定係咩人。係啊。通常唐人比較容易啲嘅，馬拉婆同埋吉靈婆比較難搞。馬拉婆啲仲好，我覺得吉靈婆難搞。同埋一樣嘢，好似我叫車都係，我一睇到印度人我死咯，我唔會叫嘅。成日 cancel 咗佢又唔好意思，係咪？馬拉人呢就好過吉靈人，我覺得啦。馬拉人最多靜啫，你唔知要講咩話。吉靈人你要驚驚地喎。吉靈人你要睇咯，有啲係兇神惡煞嘅個樣，得人驚㗎。睇下係講英文嘅定係講馬來文嘅咯。哎呀，你講咩啲胡話啲講，佢哋印度人好有語言天分。又係咗，你又知咗。印度人一流㗎，你講，好有語言天分。但係佢哋一開口講英文嗰啲啊，就證明佢哋係有受育到，有受教育。如果講馬來文嗰啲就比較爭啲㗎咯。係咩？有分別嘅。